下影先。喂，早晨啊，當晨。今日就翻嚟深圳呢邊咧。陰明叔叔，陰明得啦。咁帶我哋去嗰個平咩嘢？平山啊，平大屏障森林公園玩嘅。而家喺呢個龍乜鬼啊？龍記定龍哥茶餐廳嗰度食完早餐咧，喺福田呢度咧，出發。好啦，轉頭見。落去搭 lift 係咪？好，先。好。分分鐘佢走咗，喺分分鐘佢嚟過。好彩我都有帶風褸出嚟。我有打多件衫。你啲中大喎。係啊。即係中大理工喎。係啊。高少少你炒上。中文大學嘅分店，理工大學。應該就係啦，深理工即係深圳理工大學啦。係咯。中山大學。喺裏邊咧做國腳出去超市咁樣，喺屋企踩出去個湖嗰度買啲嘢，再踩翻返去咁嘅啫。好新淨啊！嗰啲味道，你都聞到啊？好新淨啊啲味道。我哋坐幾多個站？3個站。即係去到理工。5站㗎啦，我坐站。好。全程咧，喺呢個福田嚟到呢個深圳理工大學咧，即係深理工呢個站，約莫係1個鐘頭10分鐘左右。好啦，事不宜遲，而家直接出發。推車啊！踩到尾㗎咯喎！
啦，入到嚟呢度係咪我哋要去嗰個公園咧？又好似唔係喎。雷公山登山遊覽區大屏障森林公園係喎，係呢個。入去嘅啦，已經係。哦，喺度。即係呢個範圍係㗎啦。哦，佢只不過話俾我聽，入口嗰度10幾公里。係啊，嗰度咁樣上去。係咯，而家我哋已經入咗去公園範圍㗎啦。佢意思話要我哋去嗰個入口嗰度計，咁計10幾公里，已經入嚟咗呢度，唔係好遠啫嘛，行咗4公里到啫嘛。4公里嚟到呢度已經入啦。咁我呢度係呢度咪綠道咯，喂。咁我哋呢度跟住沿住呢度去兜圈啊，喺度公園。OK 啊，佢都係指喺左邊呢度。係咯。OK，咁啊點啊？咁啊，將佢轉咗去。慢慢遊湖啦，可以。轉咗去向右邊，佢係右邊去。將佢轉翻落嚟係右邊去。是但啦，可以啊。係啊。我哋而家邊個位置啊？上面紅色嗰個位置咯。你咁佢將佢扭翻落嚟，咁咪應該係向右邊嗰邊。OK， 好。啱唔啱啊？係啊，可以啊。總之我哋圍住呢個嘢氹一個大圈啦，係咪？定係要直隊啊？再睇咯，唔緊要啊。你呢度都冇得。係咯。我見你寫住綠道咁解啫呢邊。我都一樣啫，都係嗰條單線。OK， 都係嗰條線啫，係。係咯，好，行啦。Go，咁啊。得，可以唔使開。出發。出發，音明呢度。好，出發。年青人嘅慢騰啊！好啊。係啦，嚟咗第一個位，而家準備出發啦。雷公山啊！今日舒服嘅，係涼咗少少。係咯，冇乜太陽咯。咁啊，裏邊唔知咩環境啦。聽啊聽得多啊，咁啊第一次嚟啊嘛嚇。大鄉里出城啦，簡直。好，繼續出發。今は二人も簡単じゃないと気づいてしまったさよならを告げてから気づくもう二度と会えないことをこの距離さえ超えてゆけるそう信じてたかった全てをかけてあなたを時にぶつかったりもして今はそれすら意味を持たない永遠を誓った二人時が経っていった忘れたつもりでいた時間が戻ったように思い出が二人には綺麗すぎるから
打唔撞咧，就嚟咗呢間小店啦。咁啊，佢出名啲酸菜魚麵嘅。咁呢個咧就雞蛋豆腐魚麵。哇！真係有魚喎！我就豆腐金菇。我見佢呢間嘢咧幾平民。到啦，餃子到啦，正啊！好啦，食飽之後繼續出發。不能上去。对，上面是单次都不能上去的啊，但是上面封了。哦。封了啊，还没修好。是啊，下面封了。对，封路了还没修好。啊，那我怎么样才上去这个桥？你这个单车不能上虹桥啊，单车根本就不能上虹桥。有没有地？有。冇辦法啦。啊 ，OK 啊。本來可能今朝去你嗰個咩大屏障嗰度都多嘢睇嘅，但係我行錯路，唔係我哋。係啊，而家呢度仲正啦，呢度。啊。鐵嚟㗎呢度。咦唔關？喂，唔俾踩單車啊，咁啊行上嚟啦。咁啊，係啊，呢條虹橋好長啊，行就真係好長啊。你哋班友仔踩得單車，點解我唔踩得嘅？俾人截鬼咗。上去放航拍睇下得唔得先，偷偷地。
呢度咩啊？東莞啊？對，呢間酒店唔係酒店啊，公寓啊，公寓68蚊晚咋，黐線！仲有9成。你夠膽死？哇！OK 喎，今日嚟到呢度咧，成條街都係嘢食嘅。真係好多嘢食喎。係啊，行下先啦，係啦。喂，成屙魚喎！樣樣都想食。喂，鐵咩燉雞喎？鐵鍋燉雞喎！喂，柴火雞啊！喂，鴨魚煲雞你食過未啊？鴨魚煲雞？邊度嚟㗎？誒，就係呢度攞鴨魚煲雞咯。甲魚啊！甲魚。喂，係咪甲？即係咪即係龜咁解啊？係啊，水魚啊！田心路啊，呢條。最終就揀咗呢間。點解呢個位擋唔擋到風啊？呢個好啊，好暖啊！呢個點啊？我哋我個小豬肚雞啦，嗱有個小份，有個中份。啊。再睇個羊肉鍋，呢個羊肉鍋啊，羊肉鍋，有狗肉鍋，有鴨魚煲。甲魚咪咩咯？水魚咯，我諗我會食呢個豬血雞咯，豬肚雞啦，同埋呢個咯。原來個底係炭火嚟㗎。咁而家咪即係意思係加炭？未見過啊！这里有个辣椒碟啊，等一下你们需要的话就自己打一下哦吧。好，麻煩你啊！咁咧，佢又攞住個辣椒油嘅。其實我哋都唔食辣，使唔使俾翻佢？我哋都唔食辣。佢話：睇住啊！謝謝，得。就等一下，啊，等一下拿过来。好，我即係擺啲丸落去。啊，咁啊，今日就0.246柴火煲。你微信有視頻嘅咩？好啦。好啊，好累計，到你飽咯，吉下。啊，係啊。哇！琴晚咧唔記得拍低啊，68蚊咧有啲咩房咧？廁所最抵死嘅咧就係有部洗衣機喺度，咁啊 WiFi 啊電視啊咁啊，係咯，但係叉電咧就要俾錢嘅，就係咁樣啦。哎呀，今朝先記得拍啊！哎呀，好啦，而家走啦。去食早餐。一早起身，咁啊有檔茶檔喺度。咪琴晚講個灌湯包咯。早晨啊，陰明叔叔。哇！今朝早餐搞笑啊！20幾啊？26蚊啊？23蚊啊？咁樣啊？哇！咁樣5蚊。係啊，5蚊小籠包。
呢碗粥啊3個半，大嘅，細嘅2個半。呢個都係好似3個半。係啊，冇錯。八寶粥，咁啊，仲有啲餃子。哇！冇嘢講，食早餐先。係咯，太好食。食完早餐，而家出發啦。黃牛鋪啊，黃牛埔啊。仲有2.7公里，咁啊，到呢個黃牛埔森林公園。呢一段路咧，有少少似台灣嗰啲，右邊咧俾你做單車徑路，嗰啲普通電單車。咁啊，左邊係高速公路。佢最大問題咧，你睇下地下嗰啲渠蓋，唉，一條條坑。所以咧，你踩單車你唔係挨住最左邊咧，就挨住最右邊。但係挨住最右邊咧，嗰啲石仔啊、樹枝啊，鬼死咁多。因為咧頭先踩下咧，條路要逼我哋出去公路嗰度踩，咁我哋兩個決定咗，咁唔行啦呢一段路，危險啊，十分危險。咁啊，係啦，出嚟玩啫，唔係賣命啊嘛，適可而止嚇。咁啊，而家翻轉頭睇下。有邊條路可以去到琴日嗰個咩大屏障公園嘅觀音寺啦？嗱，你睇下，咁樣逼咗出嚟，然之後就行翻嗰條斜路落去，咁啊行個隧道，咁我覺得搏唔過啦，我冇啲咁嘅經驗。係啊，同埋呢度車速都唔夠。好，再講冇電。係啦，而家繼續喺呢個東莞呢個龍背嶺。啊，右轉呢個幸福路。啊！仲有5公里先到山腳。龍背嶺啊，聽係聽得多啊。緊張啦！望下啫。係啊係啊。唔使啊。佢話左轉喎。係啊。睇車啊！睇車。好，行啦。頭先嗰個叫龍咩龍騰啊？即係下低係啊！唔好理啦。
咁你又記住佢啊！春天嚟啦。哇！入咗嚟頭先一上咗嚟咧，入咗山路呢段咧，個感覺完全係另外一回事，安全晒。一種享受啊！係喎，啲水嚟到呢度喎，又再肥喎。行啦，我哋行啦。我哋跑上去先得唔得啊？救命啦！洗地。又可以避一避啊！黐線！哇！唔係去觀音閣呢度去唔到觀音閣，去咩觀音閣啫？你知係呢度點講？過我哋其實係想踩上嚟上去觀音閣嘅。觀音閣？係啊。觀音閣嘅單車放喺度鎖住咯。鎖住喺度。鎖住喺度。即係鎖住喺度行上去。有幾遠度啊？好近啫嘛，唔係好遠嘅。哦。即係點講？單車唔一定唔俾上去。都唔使行半個鐘嘅都。唔使，幾分鐘嘅啫嘛。咁我鎖喺度咯。鎖度得啦。係咯。得啦，行得啦。嗰啲啦。咁我攞支水啊？支水揸住上去。我有啊，你攞。又要鎖低㗎，又係去唔到上去。你坑。好啦，行啦。係咯，話說佢唔俾單車入嚟，咁啊唯有行上嚟啦。咁啊，講緊呢2日咧，唔計搭車，淨係食同住咧473蚊，咁啊，大約每人咧235蚊左右，真係超抵。好啦，無驚無險輕輕鬆鬆就上到嚟山頂啦，呢個觀音亭啦。今日嘅行程又嚟到呢度結束啦。鍾意我嘅片嘅朋友呢，就希望你哋繼續支持啦，分享出去。多謝大家收看，拜拜啦。